Hello，大家好，歡迎返嚟 G 媽有 Jackson 嘅時間。今次咧就同大家去印尼巴厘島玩8日7夜。第一集咧，我哋就講下我哋喺南邊 Jimbaran 同埋 Uluwatu 住嘅2間新開酒店，跟住介紹下呢度嘅靚餐廳啦，同埋最緊要就係睇呢度嘅日落啦。搭咗5個鐘頭機，終於嚟到我好多年冇嚟過嘅巴厘啦。特區護照嚟印尼咧係唔使簽證嘅，但係咧我哋排隊咧都搞咗成個鐘先過到關。雖然咧佢新出咗啲好似 E 通道嘅物體，但係特區護照係暫時未用得嘅。出咗嚟機場，而家就上車啦。我哋喺 Klook book 咗架車半日嘅今日。因為我哋到達嘅時間咧已經係接近黃昏，所以我就上網揀咗呢間評分幾高嘅餐廳去醫咗個肚先。由機場過去餐廳咧，大約20分鐘車程。我哋今日第一個站就係嚟呢度食飯啦，順便睇日落。呢間就係個酒店名，我哋喺酒店裏邊嘅餐廳度食飯。哇，好巴黎啊！好中意巴黎啊！好耐未嚟過巴黎啦，好掛住呢度啊！哇，好靚喎！個日落啊，我哋就嚟睇日落啊！我哋 catch 到日落啊！呢間就係我哋今晚食飯嘅餐廳啦。So could you at the moment at the bar only 2 minutes because Okay. we're still preparing the table. All right, sure. And I'll be back for you. OK, thank you。坐呢度等一陣先，執緊台，順便睇下日落。我哋張台喺邊呢？大家如果想坐最近海嗰排嘅位置呢，就記住上網 book 咗位先啦。巴厘島嘅日落呢，大約係每日嘅6點零鐘左右，所以如果想嚟睇日落嘅朋友呢，最好就 book 早少少食晚飯啦。大家睇下個椰青幾靚，幾得意！我哋淨係叫咗湯同埋 main course， 佢會送個 appetizer 俾我哋。Yes, thank you。個龍蝦湯啊，幾靚！我最尾都係叫龍蝦湯。我嗌咗個 King Prawn， 樣幾靚。個女嗌咗個 That's why I'm having risotto。 You like my hair clips? 個 pork belly 都好靚喎。呢個係咩啊 ？Beef cheek。我哋呢餐埋單呢就185萬印尼盾，大概就880蚊港紙，圍起200零蚊一個人，我就覺得非常之抵啦呢一餐，因為啲嘢又好食啦，個景又靚啦，再加埋有歌聽。如果拍緊拖嘅情侶呢，就更加一定要嚟呢間餐廳，真係夠晒浪漫。食完晚飯呢，我哋就即刻去我哋今晚入住嘅 Apana Villas 啦。呢個 villa 呢係2024年先啱啱開張嘅。啱啱 check in 我哋第一晚住嘅 villa， 因為已經夜晚黑掹掹，咩都影唔到，影住個 welcome drink 先。喺 lobby 行出嚟就係呢個夜景啦。Welcome to my Sunday. Oh my god, there's stairs. So first there's stairs. Oh!
呢個 two bedroom garden villa 就係我哋呢個行程裏邊最平嘅一個 villa， 價錢就係1600蚊一晚，4個人，圍起400蚊一個人，真係非常非常非常之抵。其實我哋住咗7晚呢，我哋發覺呢間 villa 呢，我哋係最中意嘅，即係呢個性價比係最高嘅。仲有梳妝台、夾萬、拖鞋、浴袍。起咗身之後，我哋就去食早餐啦。呢度嘅早餐就唔係 buffet形式嘅，就喺 menu 呢度點你中意食嘅嘢。嗰邊就係食早餐嘅地方啦。呢個就係我哋嘅早餐。哇！小朋友已經食咗一部分，因為佢哋一早嚟。睇個 view，哇！呢度係食早餐，望翻出嚟個景。呢度望到機場，嗰邊就機場。跟住呢啲一間間嘅就係酒店嘅 villas 啦。佢而家有10間，上年先開嘅，嚟緊再會起都唔知幾多間。但係未起完嘅，而家興建中，所以個 villa 仲係好新，因為上年先開。而家行翻房，我哋個 villa 就喺呢度啦，207號房。我哋嘅 two bedroom villa， 泳池喺中間，跟住一間房、2間房。呢個泳池好正，我哋琴晚已經游過，夠晒大，同埋好舒服。跟住呢度有個廳，開頭我都擔心坐喺出邊會好熱，但係唔會，好涼啊呢度。廚房有咖啡機，有茶，有雪櫃，有水機，仲可以煮嘢食嘅。雖然我哋冇乜需要。食完早餐之後，我哋今日嘅活動係咩呢？就係我之前喺 Klook 揾咗個攝影師幫我哋影全家福，價錢呢係平到真係平到震，228蚊1個鐘，包10張相，仲要佢係影得好靚。我係影過咁多家庭照，我覺得佢係影得最靚嘅，但係佢只係需要228蚊，佢就會俾翻10張相俾你。所以大家如果去巴黎，記住喺 Klook book 呢個攝影師，但係佢個 schedule 都幾 full，所以要預早少少 book 佢。影完相 check out 咗之後呢，我哋就去一間我好中意嘅酒店 Alila Villas Uluwatu 啦。但係我哋就唔喺呢度入住嘅，因為呢間酒店比較貴。我哋淨係嚟呢度食個 lunch set。呢間酒店呢，我以前都嚟過參觀㗎啦，就係因為我自己好中意啦，所以今次就特登帶埋2個女嚟食 lunch，順便欣賞下呢間酒店嘅設計。我哋去 Sunset Cabana 嗰度食。今次嚟都依然都係咁靚，睇個海。你哋嘅 pizza 對住呢個景食。
呢個呢就係我嗌嘅 chicken wrap 同埋一杯 mocktail。我先生呢就嗌咗個 burger。呢度食物質素係非常之唔錯嘅，而且價錢亦都唔算好貴。呢度仲有無限嘅打卡位。呢度俾我嘅感覺呢，就係員工仲多過住客。呢度仲有一個非常開揚嘅洗手間。食飽飽影完靚相之後呢，我哋就去我哋今晚入住嘅酒店，2025年先開幕嘅。呢間係我哋第2晚住嘅酒店 ，Seascape Uluwatu。好得意喎呢度。好啦，而家上房啦。好似去咗希臘咁樣。入咗我哋間 villa 啦。This is for your swimming pool. Oh, nice. Yeah. 呢個係我哋第2晚住嘅酒店，呢個 2-bedroom sea view villa。泳池好長，夠晒我哋游，唔使出個 main pool。哇！弊啦，原來我踩咗落水。呢度就係望到我哋頭先個海景啦，但係頭先係近海，呢個遠海。你睇下，一陣應該可以睇到日落啊！呢度睇下間房先。mini bar 呢度要收費 ，coffee 啊 tea。好，嗰邊一間房係參觀其中一間房啦，因為兩間房都差唔多樣。朝頭早一起身就可以望住呢個海景咯。洗手間，咦？嗰邊個洗手間靚啲喎，原來過去嗰邊影俾大家睇下先。幾有型嘅洗手間。好，我哋而家去做 spa。我哋 book 咗 ，we booked for 15。Yeah. 哦 ，OK。呢度 spa 望出嚟嘅 view 啊！哇，呢間酒店最正係個按摩，200幾蚊一個人，個半鐘。你睇下間房喺度。250蚊港紙都唔使啊，個半鐘。大家如果嚟住，記住喺呢度 book spa。按摩之前有香薰油揀啦，按完摩之後仲有餅乾同埋茶。啱啱而家差唔多日落，
做完按摩返嚟，而家喺間房度唞一陣，睇咗日落，跟住出去食晚飯。啱啱趕得切返嚟睇日落。No no no no！ 呢個就係酒店嘅 main pool 啦。我哋個 villa 就喺嗰邊。而家買位食嘢，呢間餐廳主要係 serve 日本嘢食嘅。開頭我哋諗住喺印尼食日本嘢應該唔會特別好味，但係結果咧，我哋發現呢啲嘢食咧係 surprisingly 地好食，同埋全部啲 presentation 都好靚。我哋已經食咗一半啦，呢間餐廳啲嘢全部都好好食，係每一碟都好食，龍蝦好好食。呢個係豬家姐都食。但係佢話個 teriyaki chicken 係仲好食，同埋啲壽司我哋頭先食咗另外一個壽司咧，連個炒飯都好食，好食。呢個好食啊！未食呢個。食完個咁美味嘅晚餐咧，我哋就返房休息啦。第二朝嘅早餐咧，兩個女咧就揀咗食 floating breakfast， 要加少少錢嘅。我哋兩位就唔使啦，我哋唔想喺個水度浮下咁樣食早餐。睇下個早餐幾靚，不過靚還靚。如果要我跪喺度食早餐，仲要額外加錢，就真係唔使預我啦。不過當然最緊要就係兩個女食得開心啦。我哋兩公婆咧就上返琴晚嗰間日本餐廳嗰度坐定定喺度食早餐啊！比起琴晚嘅晚餐咧，呢度嘅早餐就有少少遜色啦。佢嘅 portion 咧比較細嘅，但係味道都可以。呢間酒店咧有幾樣嘢我都覺得唔錯嘅。第一就係佢嘅私家泳池夠晒長。第二就係佢間日本餐廳嘅晚餐係非常好味。第三就係佢嘅 SPA 真係好平，90分鐘按摩200零蚊一個全新嘅 SPA。但係呢間酒店咧就貴過我哋第一晚住嘅酒店超過1倍，佢係4000蚊一晚，即係圍起1000蚊一個人。所以我哋全家人都覺得第一晚嘅 Apana Villas 咧係抵好多啦。我哋喺 Uluwatu 呢間酒店 check out 咗之後咧，就會上北邊 Ubud。下一集大家記住繼續睇啊！拜拜。